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又嚟 shopping，睇下有咩賣平。呢件衫冇賣平，係新款嘅。呢個顏色都好好睇喎，但而家有綠色、黃色、藍色，春天嘅感覺。已經呢啲新貨全部係春天，已經上架啦。呢個粉紅色冷衫好粉粉，呢圍呢，牛仔褲係好出名。呢件衫粉紅咁嘅色，都冇賣平，係新貨品，啱啱上架嘅。呢件衫，呢件衫顏色都好睇喎，着落衫應該好舒服，因為佢係棉質，佢啲衫都係全部都係棉質嘅。呢個短嘅牛仔衫呢，都好好睇。佢啲衫我鍾意，因為佢係全部係棉質，好柔軟嘅感覺，好親膚。呢啲都係春天嘅單品嚟㗎啦。呢個都冇賣平，粉紅色都好 Q 嘅感覺喎，好浪漫喎。呢啲衫好經典，每年都會有嘅，永遠都唔會過時。真係摸落好舒服。呢件 T 恤差唔多成80蚊，呢件恤。今日好似好少人行街嘅，好冷清。呢條裙睇到好時尚感啊！我睇見呢個袋好吸我眼球，牛仔袋啊！咩下先？上身嘅效果唔係好理想喎，都唔係好啱我。其實我幾鍾意牛仔袋嘅，但係呢個有少少太過大個，最後都係放棄咗。繼續行，睇下有咩。呢條裙都唔錯喎。
依件衫真係好舒服，摸落去真係。依條裙呢，已經係好似最後一條，依條裙真係好受歡迎啊！最後一條都好經典嘅單品啊，永遠都唔過時嘅感覺。依條長裙，依件牛仔衫，我都好鍾意依啲牛仔衫。早幾年前我已經買咗一件，佢哋每年都有依件牛仔衫出嚟，係永遠都唔會過時嘅，年年都有。睇下佢哋公司嘅衫都牛仔衫唔會過時，依件衫都幾好睇，呢個顏色都幾好，睇落去都好少女嘅感覺。呢件衫賣平，個質量真係好好嘅，質量絕對係唔錯。呢件紅色衫，最後又睇袋啦，因為又被呢個袋吸引咗我。我真係牛仔控嚟嘅，對牛仔袋特別鍾情。呢個係購物袋，呢個係減價。呢個袋真係好大，真係睇好耐，最後都冇買。雖然減價，但係太大啦，因為上身嘅效果唔係我想象中咁好。都幾大嘅，購物袋雖然大啲好啲，最後又嚟呢個袋，睇落都唔錯。呢個袋又係減價，邊可以孭，但係孭上去唔好睇咯，好似一個袋。
呢個袋都賣平。最後我理性放棄咗啦。冇收喎，繼續，多謝收睇，拜。